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 風啊。最近咧教呢一課 polynomials 嘅時候咧，發覺好多同學咧唔係好識用計數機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度分享啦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撳計數機嘅小技巧啦。咁我睇下題目先啦。題目有個 polynomial 三次方嚟，咁我哋要揾個 remainder。當呢個 polynomials 除以 x 加一嘅時候，嗱咁我哋知道咧係要代負一 over 二入去啦。咁我見到好多同學咧咁樣撳嘅，咁我哋照撳啦，四括弧負一 over 二嘅三次，再減四括弧負一 over 二嘅二次。咁撳嘅問題係咩？好多同學撳下咧就會撳錯晒，因為你要加好多括弧啦。咁做呢類數其實我哋可以好簡單用一個少少嘅技巧，好快咁撳完嘅。嗱，我哋要入負一 over 二落去，咁我先將個負一 over 二擺咗落個 answer 度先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撳四 answer 嘅三次，減四 answer 嘅二次，減七 answer 加九，咁撳咧係又快又清晰嘅。答案咧即刻撳到11㗎啦，其實好快嘅，答案係11嚟嘅。嗱咁講多次點撳啦喎，你要入個負一 over 二入去，首先我哋懟咗個負一 over 二落個 answer 位度先，然之後你咪四 answer 嘅三次啦，減四 answer 嘅 square 啦，減七 answer 再加九，咁你一個括號都唔使打，而係好準確。好快就撳完啦，答案就係11啦。咁希望呢個小技巧可以幫到你減低你撳計數機撳錯嘅機會啦。咁啊，你有其他問題或者有嘢想學嘅，你可以 WhatsApp 唔係，可以 Facebook 我啦，我會盡快答大家嘅。好多謝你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